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。好多人都知道我中意 DIY 嘅，咁但係咧我唔係個 DIY 咧唔限於遙控車嘅。今次咧我就喺深水埗嗰度咧買到盒唔使200蚊嘅一個 DIY 嘅 kit 啦嚇，我嚟整一個書店嘅。原因就係因為咧，我想鼓勵多啲人咧閱讀多啲。即刻去片啊！嗱，又係嗰句咧，我係唔會sell 任何嘅嘢，因為呢個唔係我同我冇關嘅。但我見到咧嗰次咧就喺深水埗度見到咧，呢個價錢有啲咁得意嘅嘢咧，梗係要試下佢究竟好定唔好啦嚇。我見到有木嘅組件嘅，咁亦都有燈嘅，咁亦都個重量咧攞翻咁上下，咁我估計咧都係一啲價廉物美嘅嘢啦。只不過係今時今日啲人咧就未必會自己動手動腳 DIY 啊，或者花好多個鐘頭整好一樣嘢，又淨係愛嚟擺設嘅。咁香港人呢啲嘢咧就未必會咁花心機啦。睇完個正面就睇背面啦，背面我都見到啦，嗱，佢唔淨止有木嘅組件嘅，仲有啲應該係塑膠啦，又有啲好多其他立體擺設嘅，所以唔係淨係紙啊或者木咁簡單。咁我好中意睇嗰啲 instructions 嘅，咁例如呢度咧就話要用3A 電啦，咁即係話嗰盞燈應該係得㗎啦嚇。咁亦都咧細路仔咧，如果要整呢類嘅嘢嘅話咧，必須要有大人嘅陪伴啦，或者引導啦咁樣。咁仲有咧好多重要嘅資訊咧，要先睇咧，先至可以開始整嘅。咁唔好以為呢個咧就係祖國嘅出品嚟喎。咦，佢又講過話個地址咧係英國嘅喎。咁呢啲嘢我都唔係好肯定啦嚇。但係望落咧都係好有規模同埋安全嘅。再睇清楚啲啦，應該係中國製造嘅。咁係一個好嘅組合嚟。咁拆咗個膠套之後咧望落去啲包裝咧都幾豪華嘅。好啊，而家打開佢睇下有啲咩嘢先啊！哇！呢個咧應該就係嗰個彩色印刷嘅說明書。哇！砌到暈，好似好靚。咁裡面嘅所有部件啦又有塑膠嘅。啲爐啊、盤啊等等嘅嘢幾得意喎！植物啦、盆栽啦，呢個係嗰個燈嚟㗎啦。呢個組件係個燈嚟㗎啦，包括個電盒啦，仲有啲工具添。呢堆咧。呢堆就真係整個書店嘅某啲裝修。呢個應該係成個書店啦嚇。唔知砌起有幾大咧嚇。仲有好多木件嘅，已經印到好靚。如果有咁嘅顏色，應該就唔使再自己上色。呢啲應該係啲貼紙嚟嘅，即係如果嗰件物件係啲箱喎，睇嚟係。呢啲係啲書嘅表面啦，啲書皮嚟嘅應該係。仲有乜見到呢啲咁多部件咧？咁多不同嘅東西咧，應該都整好耐。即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非常好。如果冇時間咧，就唔好諗啦。就係咁多嘢。好，我打算擠翻入去睇下，你覺得值唔值啊嚇？總共咧就190幾蚊嘅港幣。咁我希望咧就由而家開始咧整到去完成為止，同大家咧就分析下
可唔可以愛嚟做啲小朋友嘅教材啊？嗱，如果咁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係超值啦〜